但我決定喺度面對我嘅恥辱，就係我係上網揾笑話。跟住喺3年前，咁咧我就係上網咧就去揾下一啲有啲咩好笑，係全部都係住喺台灣嘅嚟。但係咧，我講嗰份稿咧係反應係勁好啦，即係個個都會俾掌聲啦，要笑嘅地方都會笑。咁但係我同你講嘢嘅時候，發現佢哋係唔識聽廣東話。好犀利，點做到？大家好，我係 Oli，我係 Isaac，我係 Gigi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講一啲即係冇咁 technical 嘅題目。我哋咧就會3個人輪流自爆黑歷史。我哋咧會講我哋第一次預備稿，究竟係預備咗啲乜嘢出嚟？即係應該我最先開始。我嗰時咧就係有人咧 recruit 有人去玩 open mic 啦。咁我見到 open mic 嘅廣告啊，咁咧我就俾嗰個廣告就吸引咗。因為咧我 Facebook 之前冇見過任何關於 stand up 嘅嘢嘅。咁嗰個廣告就嘣一聲出現喺我面前，跟住咧咁我就幾好喎，咁我去啦。咁點解我會想去咧？就係因為我之前做網台啊嘛，做咗好多年網台，咁冇咗個網台喎，即係唔係個網台冇咗，係我冇做啦。嗰幾個月之後咧，就覺得好寂寞咁樣，個口好痕。跟住見到 open mic 咁不如試下啦。咁咧我必須要話俾大家知咧，我係對 stand up 一啲認識都冇。即係除咗黃子華之外，呢個都係大部分香港人嘅狀況啦，我都係啦。咁我唔知道乜嘢 open mic，總之佢大概嗰個 tagline 就係如果你有啲咩覺得好好笑，你就嚟啦咁樣。好，咁就係咁啦。我報咗名之後咧，我緊張咗1個禮拜喺度，因為咧我幻想嗰件事就好似 America Got Talent， 即係 comment 嚟咁樣，就有4個人坐喺我面前，跟住我行出嚟講咁樣，跟住佢哋就會 comment 我得或者唔得，即係我係有一種 audition 嗰種壓力咧。我想象嗰個情況係咁啦。咁我嗰時係點樣度我第一個棟篤笑咧？即係而家講出嚟真係非常之 shameful 啊！但係我決定喺度面對我嘅恥辱，就係我係上網揾笑話。跟住喺3年前，咁咧我就係上網咧就去揾下一啲有啲咩好笑。咁我又唔係直接用嘅，我見到啲笑話就OK，咁我就攞咗幾個笑話咧，將佢變成一個完整嘅故事啊！千祈唔好咁做啊，咁都係抄噶，即係你都係改啲人名啫嘛，但基本上係抄，所以係唔要得嘅。即係正所謂 good artist steal 咧，你要 steal 得高明啲，千祈唔好咁做。但係咧，我去之前嗰晚咧係瞓唔着啦，而我係發咗噩夢嘅，我真係好緊張喎，即係咧。我係想像唔到嗰個係一個咩情況會唔會有幾百人排隊咧？你唔知個廣告有幾勁㗎嘛，大佬。同埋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嗰個場景係咩場景，我唔知嗰班係咩人，完全唔知。咁咧去到咧我就輕鬆晒啦，因為咧得4個人，包括我喺場嘅會議台嗰度，咁就好 casual 咁坐喺度傾偈，大家都人畜無害嘅樣子。跟住咧就因為我新嚟啦，咁我唔會第一個講啦，就其他人講先，咁咧就完全唔係我想象中嗰個環境啦。其實就係圍住張會議台，即係你又講一陣，佢又講一陣。即係教會咁嘅 setting， 小組嗰啲小組討論或者 group therapy 咧，唔似啊，似係喺 pantry 等緊晏啲有個 event， 有班同事打牙交，跟住咧我就聽到其他人佢講啦，跟住發現哇，佢完全唔好笑嘅。咁我信心嚟啦！呢個咧唔係我哋嘅組織嚟嘅，講明先。唔係 Funny Matters 啊，即係總之係前塵往事啦嚇。完全唔好笑嘅，點解？但係咧，其他人咧都好努力咁樣鼓掌同埋支持，我就覺得哇，呢個氣氛好 supportive 啊！咁我就好放膽講我預備咗嗰啲嘢啦。因為我本身又做網台咁多年 ，public speaking 對我嚟講冇乜問題。即係再加上個 setting 咁輕鬆咧，咁我咪照講咯。咁結果嗰一次咧，我就贏得咧我喺佢哋個組織嗰度出 show 嘅機會啦。因為咧，我後尾知道咧，幾乎係唔夠人開 show， 所以先揾個蹬咗個腳。咁咧。嗰日咧，我同時間咧仲見到2個一路之後啊，喺 stand up 呢條路上面一路都認識嘅人開名大咪姐，仲有咧新交係啊，我係3個係同期嘅，係同一日認識㗎。我哋呢個就我第一次 open 叫做係 open mic 咯，但係就我第一次接觸 stand up，我而家諗翻都覺得好奇怪嘅事。然後咧，我要講下我啦，就係你發掘㗎嘛。係，首先我就識咗呢條友係10幾年㗎啦。咁但係嗰一次發掘我就係我去邀請你聽 TED Talk，我都覺得好威㗎，因為人生有一個朋友講 TED Talk，跟住我有得去聽咧，我係超興奮。咁點解你會覺得之後就會叫我去玩嘅？因為咧
哇！你真係你咁樣叫我俾頂高我哋戴 OK。佢一定係好欣賞我啦。係嗰日咧，佢係真係講得好好笑嘅。佢嗰日講青年危機啊嘛，係啊，咁就係講即係 30踏入 30，咁但係咧係講得好好笑嘅。我覺得咧完全係 up to 當時我接觸嘅 stand up 嘅 level 㗎啦。但係其實冇計劃搞笑㗎嘛，只係想即係輕鬆啲。係啦。嗰陣時我同你都好似仲有啲 job 一齊做緊。係啲設計嘅 job。係即係總之我哋嗰時都仲係 keep in touch 咁。跟住我之後咧就直接問佢：喂，想唔想玩 stand up 啊？然後咧佢仲喺度話：我哋啲人唔勁㗎，唔勁㗎，原來係夠 stand up 嚟玩嘅咁樣狀態，超衰。不過呢個都證明咗一樣嘢，就好嘅 comedian 係令人買飛入場，但係唔好嘅 comedian 係令人入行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令咗好多人入行。係啊，幾十人，我已經有幾十人入行。冇錯。我陣間再提我話講多個故事。係我好啦，就係咁咯。咁我就邀請咗佢去我去嗰個 open mic 咯。我去嘅時候咧，都係咁嘅狀態，但係因為我知發生咩事啦嘛，就係好輕鬆喺間 cafe 嗰度，就係大家去講自己預備咗嘅嘢噶啦。咁我嗰時都係好努力咁去 pick up 咗幾個笑話出嚟，但係我係冇上網睇嘅。我唔記得咗你嗰時講咩我第一次去 open mic 咧，係講啲港女或者係香港女仔啦，點樣喺 Instagram 度去營造自己嘅生活風格嘅。我有啲印象。但係我覺得嗰份稿我係純觀察啦，咁所以又唔係好長，講咗3分幾鐘。總之就係呢個九宮格入邊啦，點樣去營造自己嘅新風格。可能有啲係文青風啦，會行博物館啦，咁有啲就係去旅行啦，或者係有啲係身心靈系嘅，即係各樣唔同嘅風格嘅女仔點樣去營造自己嘅生活㗎。咁又冇特別去貶低啲女仔，但純粹去描述呢個現象。呢份稿後尾係有冇正式出過街？我冇全份咁出，但係我有將佢拆開，咁無論係 solo 定之後表演，其實都有呢份稿嘅影子。但係呢份稿我係冇正式咁表演過嘅。咁因為我第一次表演就喺台灣，係應該係我每一次嘅開場故事，就係我喺台北度第一次演出啦。必須要打斷你。之前咧，如果我介紹佢嘅話咧，我係會咁樣踢佢嘅，同林嘉欣一樣喺台灣出道。其實仲可以講一路講落去嘅，但係我覺得講林嘉欣已經好識嚟出。同林嘉欣一樣喺台北出道啦。咁我就以為咧嗰度係住喺台灣嘅香港人啊，但唔係，係全部都係住喺台灣嘅台灣人嚟。咁但係咧，我講嗰份稿咧係反應係勁好啦，即係個個都會俾掌聲啦，要笑嘅地方都會笑。咁但係我同你講嘢嘅時候，發現佢哋係唔識聽廣東話。好犀利，點做到？即係佢哋係好友善啊！ Yeah. 但香港人就係唔同嘅，即係我見過，我無論上一次 solo 啦，係真係台下有幾個人係完全冇表情，淨係會。但係我落到台之後，咁我特登 spot 咗嗰幾個人啊，即係都有同佢哋好高興你哋嚟啊，即係影張相嗰啲咁嘅狀態啦。佢哋係話我好中意啊，覺得好好。我有時覺得咧，香港人可能係內斂啲，因為其實都係你講嘅，成日都有人 PM 翻你噶嘛。係啊，又話哎呀好感動啊，但係你現場睇唔到㗎。現場唔知佢係邊個，即係咪就係木口木面嗰啲咯？跟住翻嚟就 DM 你。係啊，可唔可以現場啲反應？我唔知你哋發生緊啲咩事。佢哋係直直咁望微笑咯，微笑。咁講翻呢個台灣嘅故仔，咁嗰份稿咧係因為我知道喺台灣演出啦，我就特登去比較咗台灣嘅服務態度同埋香港嘅服務態度嘅。咁就係我將香港嘅服務態度咧，比喻做新世紀福音戰士嘅3個女主角。哦，就凌波麗就係無口啦，明日香就係呢個傲嬌，仲有李美小姐就係呢個大姐御姐係啊，就係呢3個分類，就譚仔御姐咁樣啦。咁同埋就講咗台灣嘅文青嗰啲小清新，佢哋所有嘢都會加小啊、微啊、半啊落去咧，你好似好 Q 咁樣。咁呢一堆嘅 content 咧，我間中都會拆翻嚟用，即係可能做一啲開頭啊咁樣嘅狀態。嗰個小啊、微啊、半嗰個 concept，我後尾偷咗喺我自己份稿嗰度再用。我有問佢㗎。但係我覺得係其實每個人就算係同一個 concept，但係喺唔同嘅 context 或者唔同嘅人講出嚟，其實都唔同嘅。所以我又冇乜所謂。其實可以大家都寫一份稿係講呢啲嘢。但係呢個係最 original 嘅一個觀察咁樣咯。咁我嗰陣時啱啱開始寫就係全觀察類嘅笑話比較多嘅。同埋嗰陣時嘅組織嘅領導咧，俾佢一個定位就係創業才女定位啊嘛。即係而家都係，但係而家咧你講咧，你就係變咗關注心理，又教老人家講棟篤笑嘅創業才女。即係咁樣長去。
一路長落去，再下一個 show 就係講呢個女性嘅關係嘅，即係一路加一路加。唔係，即係你遲啲咧，你嗰啲卡片就係要反幾反嘅。廣告每個題目加落去。我哋有個好長嘅 title， 幾版咁樣。係 Gigi 講啊。係啊。我出現係大數據啊，我無相遇嘅 stand up 嘅話咧，我就係作為觀眾有睇嘅，即係有時睇線上嘅節目啊，或者有時去睇現場嘅 open mic 啊咁樣，即係會情不自禁覺得佢咁樣可以，我都可以咁樣。竟然係咁，我諗好多人都係咁。我想鼓勵下你都得，你都得。跟住有日就係碌 IG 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我呢開班，所以我哋嗰條 line 就係呢個帶呢個呢個帶呢個。咁所以我就覺得講 stand up 呢件事情係我一直都好想嘗試，但係我覺得咧，如果唔係有人 push 我嘅話咧，佢咧就會進入我人生 bucket list。咁所以就趁呢一個25年一開始嘅時候，咁就將佢懟咗落我新年計劃嗰度。我哋第一堂嗰陣時咧，就喺度講話我哋要寫嘅時候就喺度諗自己有啲咩有趣嘅身份啊，或者係有啲咩經歷咁樣嘅時候，本身諗住講好多，我已經唔記得我自己本身想講啲咩。總之係啲垃垃雜雜嘅生活笑話，跟住就講起一個人生嘅經歷，就係我經歷過一個疫情嘅封城。呢件事情係一件好平常、好 normal 嘅嘢，然之後所有人都覺得呢件事情係一個好神奇嘅事，所以佢就變成咗我嘅第一個稿啦。佢嗰時喺上海俾人封城，所以唔係我哋香港嗰個感覺，唔係同一個 level。係啦，唔係同一個 level 嚟嘅，我都覺得好新奇嘅。跟住覺得有咩好難嘅地方？第一份稿，我覺得第一份稿最難嘅嘢係要走出嚟咯。我同朋友可能平時食飯嘅時候會講，或者吹水嘅時候可能會講啊，呢件事情好好笑。去到將去面對一班可能你本身唔認識嘅人去拎出嚟講嘅話，其實有一啲即係多數都有啲暴露咗自己嘅諗法啊，或者自己嘅一啲其他人未必認同嘅嘢咁樣樣。咁所以就係有嗰種我要行出嚟去講佢啦。同埋我好驚啲人唔笑咯，即係企喺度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一班佢哋應該係會支持你，因為其實好多入邊都會有你嘅朋友啦。如果佢唔笑嘅話，我就覺得好驚，我驚浪費大家時間。所以就係嗰陣時覺得第一件事最驚嘅就係呢樣嘢啦，同埋我好驚唔記得台詞。你有冇攞電話？我有攞電話，塞咗落去個書架後面。你嗰日我記得個反應都係幾好嘅，因為我覺得一拳我哋教班嘅地方啊，我覺得佢哋嘅 community 係真係好 support，即係我唔係講緊你唔好笑。咁我都可以引到新嘅同學入行。冇錯，所以我哋要揾啲同學做生意，唔係講笑啫。唔係，我覺得因為大家都好知呢班係第一次表演嘅學生，咁所以佢哋係無論講咩都好，佢哋都好願意去聽下你講咩故事。咁而事實就係，我覺得我哋咁多個同學係每一個講嘅故仔都係好唔同，即係起碼冇重複嘅嘢。即係而家去到第4期都冇一個你會覺得呢兩個人好似嘅人出現。係咯，其實人真係好多種類。物種多元化。好啊，咁我哋講下，如果係第一次要預備嘅話，可以點開始好啊？上堂啦！喺呢個時候我哋又打個廣告。係啦，廣告時間嚟啦。嗱，真係唔好自己試，唔係其實係得嘅。得嘅，好多人都係自己試。係，其實係。我諗咧，點解我會 sell 大家上堂咧？上堂咧係幫你掃除咗好多冤枉路咯。即係有時我哋初寫稿都係咧，行好多冤枉路，喺度揾啲好笑嘅嘢啊，喺度嘗試抄笑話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冤枉路嚟。咁條路係應該點樣行咧？咁就留翻上堂同大家講。同埋另一樣嘢就係我覺得除咗上堂之外，就係你第一次去 open mic 咧，其實好似你咁黐線嘅人，或者好似你啦，大寶同世界啲黐線人其實唔多嘅。即係你無端端有個 open mic，然後你所有人都係識，然後你要行上台講個笑話，特別係啲 open mic 係有機會啲人係飲緊嘢啦，或者係得2-3個人飲緊嘢嘅狀態啦。其實我覺得好多人都會俾呢個過程嚇親咯。咁但係上堂就係有一班同學同你一齊由零開始去試，咁我覺得有同伴都係一件幾重要嘅事。好，咁廣告就打完啦。如果你真係想自己開始嘅話，咁點呢？我覺得一個可以試嘅 approach 咧，就係你準備一件你覺得值得講嘅故事，你將佢完整咁樣當一個故事，唔好諗好唔好笑，你完整咁 present 咗嗰個故事先，然之後再諗喺邊啲位搞笑。呢個方法都穩陣，就會省卻咗好多夾硬揾啲嘢嚟笑嘅階段。你變成一個故事，然之後先再諗點令佢好笑，呢個先至係正確嘅 approach。即係煮飯嚟講咧，我哋係先煮好嗰啲肉啊，煮好啲米啊，煮好啲麵啊，先加調味料，而唔係先落調味料，先再諗不如擺嚿肉落去啦，咁係奇怪嘅。係啦，同埋我覺得好多人咧係應該學咗，我咁樣講真，
同意，但係應該講咗完整句子先再學講 stand up 嘅。係你可以同人去分享嘅時候，第一件事就係啲人要聽得明你成個故事嘅脈絡係講咩先。第二，再去加一啲好笑嘅插曲落去咯。除非你係得天獨厚嘅發癲型 comedian， 好少嘅，萬中無一嘅。如果你自己知道你唔係嘅話，你唔好諗。冇錯。但係發癲型嘅 comedian 咧係貴寶，甚至可以係國寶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，大家記得 CLS 我哋，拜拜。